大嘅市民咧提供適切嘅服務㗎。而每一年咧，我哋都會透過舉辦不同嘅籌募活動咧，希望積極咁樣去籌更多嘅善款，善款所得咧就會去幫助社會上咧有需要嘅人士。嗱，啱啱講到一個詞語咧叫同行啦。今日在座咁多位咧都同我哋博愛同行多年，一路都支持我哋。咁由而家呢1分鐘開始咧，我哋博愛嘅行列亦都多咗2位新力軍，2位嘅朋友就係雨神同埋 Benson， 成為我哋嘅大使。好啦，咁稍後咧，我哋就會進行咧簡單而隆重嘅委任儀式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亦都要為包括我哋嘅博愛愛心大使張雨神先生。好，以及咧我哋嘅博愛愛心大使，我都忍住想笑啦，顏志恒先生。好，佢收到㗎啦，佢坐喺你前面嘅啫。其實呢度冇紅館咧，同埋啟德嘅距離嘅，放心啊。聽到嘛你啊？正面嘅形象，關懷社會。咁我特別要多謝2位過去多次擔任博愛慈善活動嘅表演嘉賓，令到我哋嘅活動生色不少，亦都鼓勵大家踴躍捐款。嚟緊實質嘅善款，亦都為博愛嘅事業注入更加多嘅動力。我哋主持，並且咧請2位嘅愛心大使逐一接受，掌聲有請博愛愛心大使張雨神。好啦，我哋先請咧我哋大會影完之後咧，就將個時間亦都讓我哋啲 fans 可以影下啦。咁我哋請 Raymond 可以先影咗先。好啦，我哋望住中間，我哋大會攝影啦。好啦，大家可以望望右手邊。OK， 好多謝晒，多謝雨神，請主席留步。好啦，咁跟住咧要繼續去介紹我哋第2位嘅愛心大使，我哋有請 Benson， 一定嚟緊啲活動咧更添色彩嚇。好啦，跟住到不如望下右手邊先，係啦。好，左手邊嘅朋友。同埋雨神，多謝你哋做我哋嘅博愛愛心大使嚇。咁啊，啱啱都講到咧任重道遠啦，亦都同我哋分享下啦。不如我哋請阿 Benson 同我哋分享下先啦。今次咧做我哋博愛愛心大使，你有咩感受啊？首先好開心、好榮幸啦，因為之前都有參加過博愛一啲嘅演出啦。咁其實我每次唱歌咧都唔及喺博愛唱歌咁開心。係點解咧？其實唱歌就淨係滿足到一個願望。係，但係如果喺博愛嘅活動唱歌咧，可以做埋善事，都係更加開心。唔係博愛咧，如果你參加我哋啲活動咧，唱歌好有滿足感嘅，因為你唔係對住一個人唱，你對住好多朋友唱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好開心有呢個機會可以做到博愛愛心大使。雨神咧？好開心啦，好開心同埋好即係好，我覺得好感恩啊。係，因為我一直都抱住一個理念，就係如果大家都可以將自己嘅愛分享俾人嘅話，其實呢個社會會變得好靚，會變得好有愛，所以反而唔應該係問社會可以俾我哋啲乜，而係我哋可以俾社會啲乜。係，所以講得好好啦。嗱，啱啱咧，其實2位都講到咧，佢哋做善事一啲嘅感受，譬如好似雨神都講咧，唔係我哋向社會攞啲乜嘢，而係咧我哋能夠貢獻幾多，付出幾多。嗱，其實有呢個諗法咧，雨神啊，同你傾下，媽媽對你嘅影響大唔大咧？媽媽對我影響非常大，因為單親家庭㗎嘛，所以屋企本身就係即係都唔係覺得好舒服，即係都係辛苦咁講啦。但係媽咪咧，即係一直咧都會抱住一個即係成日教導我哋咧，就係可以幫到人嘅時候就要幫，因為我哋都係俾人哋幫住過嚟嘅，所以你有能力幫人就要幫。咁你有2蚊，你都可以分1蚊俾人哋，唔係一定全部要自己攞晒。所以呢個係媽咪一直教我嘅一個思維咯，所以影響到而家到我都會咁樣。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好似我哋之前嘅名廚會上為博愛活動當中啦，雨神就同媽媽一齊行善，即係媽媽咧亦都有好靚嘅藝術作品啦，讓我哋進行拍賣啦，亦都為我哋籌募善款啦。咁所以咧，見到母子同行咧，好開心嘅。Benson 咧，嗱你笑得咁開心，你係2個小朋友嘅爸爸，平時點先？你有冇身體力行去教下佢哋先？梗係有啦，因為其實由細要教到大㗎啦。呢個咁樣嘅意識啦，要教佢哋 sharing 多啲去關懷，分享下。係啦，關懷，因為分享就係關懷。咁
我哋擁有唔一定要自己立晒，有啲嘢自己夠嘅就可以分多啲俾人，令到更加人感受到你嘅愛。咁所以咧，譬如小朋友咁細個咧，你同佢哋講啊，你要愛、要關懷、要 share 咧，佢哋明唔明白嘅咧？唔明㗎，係所以就力行咯。即係譬如我同我太太啊，平時見到有啲咩嘅個案，好多個案發生㗎嘛屋企，譬如你屋企好多個案發生，好事啊嘛你。因為嗰啲個案就係通常都係爭嘢，係咁佢哋一爭嘢就會教，係即係同唔係淨係屋企㗎嘛，唔係淨係細佬，就表弟表妹嗰啲一爭嘢就喂。我問爸爸教過你咩啊？爸爸話要分享啊嘛。係。咁雖然唔係成日都有呢啲個案嘅，咁但係每次都會從一啲日常嘅生活啦，會教佢哋一啲做人嘅道理啦，例如善心啊、分享呢啲嘢。咁啊，即係向佢哋灌輸多啲，同埋我都同意咧，由細開始咧就要培育佢哋㗎。咁好似雨神得啦，細個嘅時候，屋企人已經有好好嘅家庭教育讓你認識啦。其實每次做完一啲慈善嘅活動咧，你自己嘅感受係點樣咧？啊，好 enjoy， 好舒服，定係覺得係點樣？我覺得每次真係無論係自己去做又好，或者係透過一場活動啊，大家一齊做一件事，我覺得係做完一個慈善嘅活動過後，成個人係特別輕鬆嘅，係特別輕鬆㗎。跟住可能就係會開心啲咯，佢係啊，即係見到好多受眾咧，佢哋得到一啲嘅幫助，甚至可能得到你嘅支持啦。其實咧做善事可以係無分大小，任何人都可以出一點力嘅。嗱，講到出力咧，今日在場咧，你哋兩位可能好多 fans 咧都嚟撐場，除咗支持你哋之外咧，更加咧支持我哋博愛醫院。我又想問下啦，問下 Benson 先啦，有冇試過同啲 fans 一齊去做慈善公益嘅活動咧？有，因為其實我嘅 fan club 成立咗唔夠半年咧，就有一樣嘢發生咗啦，就係我嘅義工團隊就隨之而建立咗啦。咁我哋嘅團隊叫做友愛同行。咁都咧有幾位fans 啦，咁佢哋組織咗一個友愛同行，咁定期都會做一啲慈善活動啦，例如探訪一啲老人院啦，咁我哋送下禮物啊，同佢哋做一啲義唱啊，同佢哋玩下遊戲，傾下偈。咁其實我覺得對於老友記嚟講，陪伴好緊要啦。佢見到你或者見到你嚟，聽到你唱歌，係咪真係冧晒好開心？佢哋多數都會拍住手跳，因為一齊唱添，好開心嘅佢哋，係啊，真係。咁我都感覺到好多時我哋一啲嘅活動咧，我哋邀請兩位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台下好多嘅觀眾朋友咧，隨即而覺得好感動、好窩心，即係你哋一個笑容，可能揀一首好熟悉嘅歌曲咧，佢哋其實都已經好開心。你哋話係咪啊？咁嚟緊又約埋一齊嗱，介紹你啊，去博愛醫院咧，好多服務咧，我哋都好需要呢啲探訪嘅。冇問題。有任何嘅要幫手嘅，揾我哋。咁啊嗱，冇問題，多謝晒你先。咁啊，雨神咧嗱，今日你都有好多 fans 嚟支持你啦，有冇同佢哋一齊參與慈善公益活動嘅經驗啊？我覺得咧，我同 Benson 咧可以一齊成為博愛嘅愛心大使。其實有好多我哋主要係因為我覺得我哋有好多係共同點啊。係，我哋有好多共同點，即係Benson 嘅 fans 啦，好有愛心啦。跟住我哋嘅名都有個神字啦。係喎，中文英文都有個雨神都有個神字啦。係啦，但係因為與神同行咧，我個 fans 其實我哋都有。我哋都係一開始成立過後冇幾耐，我哋都有一 group 嘅義工隊，而我哋嘅義工隊每個月都係固定會去派飯啊，或者探訪老人家啊，或者去甚至乎前幾個月我哋去派米前幾日啊嘛，跟住再上個月係2個月前係去動物嘅樂園嗰邊，係啦，好多元化喎。係因為我覺得其實呢個社會其實係好多事情，唔單止係人需要我哋嘅關注，其實有時好多事情，有陣甚至乎動物佢哋都需要我哋嘅關注。所以我覺得我係好開心，同埋係好感動，就係我班 fans 咧係佢哋自己會去 group 埋幾廿人，即係啦，好主動去做呢件事，跟住係每個月都 keep 住做，係啦，同埋有時好似今年係過年嘅時候，我嗰個時候我嘅期 OK 嘅時候，我就陪佢哋一齊去老人院。哇！你都好忙嘅，其實兩位仲會抽到啲時間出嚟同啲 fans 一齊去行善，都好難得啊！我覺得一定要，即係如果時間上允許，一定要自己都一齊去咯，因為唔可以淨係佢哋付出，而我哋喺後邊㗎嘛。即係我可以去嘅時候就去，唔可以去嘅時候咁我就 chip in
一筆錢去大家一齊買啲物資。哇！要俾啲掌聲佢喎。時間就擠出嚟嘅啫，係即係做善事嘅時間一定擠到出嚟嘅係嘛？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其實我哋最重要咧就係持續咁去參與，因為咧我哋進行或者我哋做善事、做公益活動咧，唔可以話我哋一兩次嘅活動就叫佢做一善事，而係希望將呢個心咧能夠一路咁延續落去，同埋咧運用你哋嘅藝人嘅正面形象咧，去感動身邊嘅人，讓佢哋咧平時可能好少機會參與嘅、冇參與過嘅都能夠走出嚟。其實支持乜嘢活動都可以，最緊要咧就有顆善事嘅心。我哋成日都話咧，勿以善小而不為，即係唔好諗住嗰件事係好細好細一件事而唔參與。所以有你哋嘅加入，有你哋嘅參與咧，我相信咧我哋嚟緊博愛醫院嘅籌募活動咧，一定會更添姿彩。嗱，喺我哋今日咁難得嘅活動當中咧，咁不如我哋都請埋我哋嘅嘉賓咧，同我哋兩位嘉賓咧影翻張合照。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好啦，請準備一下先。咁我哋影翻張大合照，我哋咧有請我哋博愛醫院董事局咁多位成員，我哋有請主席啦，我哋嘅副主席們啦，以及OK， 好，影晒嗬，好多謝晒咁多位，請咁多位咧可以先就座先，因為今日咁難得咧，我哋邀請到咁多位嘅嘉賓啦，我哋要啦，好嘛？咁啊，傳媒朋友咧都可以咧移步嚟到呢個位置咧，為我哋影翻一張大合照，咁當然有請。